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嚟到雜就玩具谷，我係 Jojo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個 Z 世代永恆裏邊嘅新系統啦，一鍵開發啦，同埋啱啱送咗嘅黑色2連星嘅新聞嘅。好啦，咁唔講咁多啦，馬上去片啦。好啦，咁講下呢個一鍵生成嘅系統先啦。咁喺未有呢個系統之前呢，大家每開發一次一隻嘅機械呢，都要撳餐飽喎。咁呢個一鍵生成嘅系統呢，就今次就幫到大家啦。咁大家用呢個系統嘅時候呢，有樣嘢要注意嘅，就係呢喺呢個用呢個系統嘅時候呢，咁原本你有擁有嘅機體呢，佢就唔理嘅。咁就由零開始咧，就去到你生成嗰隻嗰度所需要嘅資源啦，同埋金錢咧，就一次過用晒嘅。就好似我啱啱一鍵開發嘅呢隻啦，多魯基斯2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就斬下嗰條路咧，就係所有佢一鍵生成通過嗰個路徑啊，所要嘅機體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就攞咗呢隻嘅多魯基斯2之後呢，咁當然再要去升級啦。等我揀返隻原本升咗少少 level 嘅多魯基斯先。咁我哋都係 short 咗出嚟先啦。係啦，咁呢隻呢，我就因為雖然做咗出嚟啊，但係有個心啊，咁食唔到佢啊，咁要 delete 咗佢先嘅。冇錯啦，咁應該如無意外就食到啦。咁就係今次呢個一鍵生成呢，最終嘅目的啦，就係快靚正。咁但係好多師兄呢都不滿啦，呢個一鍵開發呢就會忽略咗原本擁有嘅機體嘅。咁大家要注意一下啦。咁到另一單今日嘅新聞啦，就係日前播放咗呢個 Z Quest 第7集之後呢，咁呢個 Z 世代永恆呢，就送咗2個機師啦，同埋300石俾啲玩家嘅。咁老實講，300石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啦，夠一抽嘅。咁而佢送嗰2個駕駛員呢，就應該係第6話裏邊啦，黑色2連星嗰2個角色嚟嘅。好啦，咁首先第一個呢，就應該係蓋亞 GQ 啦。咁以一個 SSR 嘅駕駛員嚟講呢，我都覺得佢係中規中矩啦。咁你又話好特別呢，又唔係嘅。咁望一望啦，佢都係有呢個高速啦，同埋呢個保留 EN 嘅技能啦。咁另外咁角色技能嗰度呢，就有呢個支援攻擊啦。跟住有個射擊值提升啦，同埋呢個契合度係呢個趙公國軍嘅 level 2嘅。而去到 level 90啦，咁見到佢嘅戰鬥力大概係2700多啲啦。咁我覺得都中規中矩啦。跟住第二個送嘅駕駛員呢，就係奧迪加 GQ 啦。咁我哋又望一望佢嘅能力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睇下有啲咩先。好啦，咁佢嘅技能呢，就有呢個保留 EN 啦。同埋呢個加長呢個射程1啦。另外角色技能方面呢，今次佢就有支援防禦 level 3啦，防守值提升啦，同埋契合度呢都係照公國軍 level 2嘅。而佢去到 level 90嘅時候呢，佢嘅戰鬥力呢就有2800多啲啦，就比頭先個蓋亞 GQ 呢就多少少嘅。好啦，咁講完駕駛員呢，咁我哋就睇下有啲咩機體就啱佢哋用啦。咁我就用咗呢個照公國軍去 shorting 嘅。咁首先有呢個紅高達啦，咁紅高達配咗呢個支援攻擊嘅駕駛員呢，係絕對正確，絕對好用啦。咁佢嗰支浮游炮啦，咁又有5格啦，咁我就自己本身都好中意用佢嘅。咁第二隻呢，我覺得可以用呢，就係自護啦。咁自護呢，咁佢本身手長腳長啦，咁係亦都係另一個好嘅選擇嚟嘅。咁喺我個 list 裏邊呢，啱呢個奧迪加用嘅防禦機體呢，就唔係好多啦。而呢隻視作型強人呢，係可能係我嘅唯一選擇。咁如果大家呢有第二啲機體呢，可以分享一下嘅話呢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。
好啦，咁今日嘅宅宅電玩呢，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如果大家對我嘅 channel 宅宅玩具谷有興趣嘅話呢，就請點讚、訂閱同分享我嘅 channel 啊！喺隔離撳埋個鐘仔呢，就會第一時間收到最新嘅宅宅資訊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拜拜。